Hello，方逸身體可以插噴到啊！咁啊我 Luffy，唔你係係 Luffy？我 Dewey 啊！方逸身體可以插噴到啊！係我 Dewey，你 Luffy 係啦，咁我哋今日會介紹啲咩？介紹嗰個呢個係咩嚟嘅呢？唔知道唔係 One Piece 嘅產品咩？係 One Piece 嘅產品係啦，咁我哋今日咧就係介紹 One Piece 嘅咩嘢？產品係啦，咁啊，我哋咧之前啦，深圳草帽商店啊，入手咗好多嘅嘢，係咪啊？係啊，你中唔中意啊？我中意。係嘛？你都好中意。咁咧，我哋今日就介紹翻我哋入手咗啲咩，好唔好啊？你中意可以插噴到得啦。係啦，咧率先介紹咧就係呢一個紙袋，好嘛？好啊。就等同我同峰峰咁啦。有兩個紙袋。係啊，咁又係一大同埋一個係細嘅。係咁咧，今次呢個紙袋我覺得咧好正啦。正嘅原因係咩啊？大家睇下佢個 logo 就係今次嘅草帽商店 logo 啊！嗱，有兩條龍啦，啊，咁佢咧就冇寫明係深圳嘅。咁啊，今次佢冇寫，但係我就覺得都好特別，好靚啦。咁啊，我哋介紹完紙袋之後，我哋係咪開始介紹商品啊？係啊，跟住開始介紹邊個先？介紹嗰先。呢個係嘛？介紹立牌。咁咧順應阿 Dewey 嘅要求啦，我哋第一嘢介紹嘅就係呢一個 One Piece 嘅立牌啦。咁啊有10人嘅立牌啦。咁啊呢10人立牌我就覺得咧好特別啦，係嘛？ I love them all。係啊，咁啊因為咧佢有連埋熊貓嘅元素落去嘅。咁我哋先數下有邊幾個角色好唔好啊 I don't love ？Dewey。 too many people. Okay. I don't love too many people as well. 咁你記唔記得佢哋叫咩名？ Luffy, 係叫 Zoro, Nami, Sanji, and Usopp Sanji, and then This way。 Chopper, and then Robin、 Robin, Frankie、 Frankie, Brock Brock,、 Japan。 Japan。係啦，嗱佢咧開始咧對呢個10人咧有啲印象啦，十分 very good 係咪？OK，咁啊，點解會更加特別令到我哇點樣都要嗌下老婆入下手咧？嗱，即係除咗嗱路飛呢啲啦，我覺得咧個特別感冇咁強啦。咁另外咧就係咧睇下佢哋啲熊貓，好得意嘅，啲熊貓會跟埋件衫啦，好似 Nami 咁啦，會有黑白嘅bikini 啦，咁啊亦都有戴眼罩嘅呢個嘅熊貓啦，咁亦都有咧山字樣嘅熊貓嘅。咁我覺得最特別仲有啲咩咧？佢哋亦喺衫入邊都有啦，譬如你睇下 Robin 嗰條裙啦 ，Frankie 隻手啦，咁啊，甚至乎咧連心平個肚腩啊，都係一個熊貓嚟嘅。所以我覺得呢一套咧係十分特別嘅。咁講起北京嘅限定又係熊貓咧，就不得不提埋隔離呢3款嘅熊貓毛公仔啦。咁啊呢3款熊貓毛公仔咧亦都係啦。咁啊而且咧最特別係啲咩？佢有磁石嘅，可以咧持住佢哋啦，啊可以黐住佢哋3個呢個毛係啦咁樣嘅，咁就好得意啦。咁啊，另外啦，講開佢哋3主力嘅限定，就冇得唔提埋今次我哋嘅深圳展嘅限定啦。咁啊，深圳展嘅限定係啲咩咧？就係我哋嘅燒賣啊，燒賣造型啊。峰峰，你有冇食過燒賣啊？No 呢，咁我哋遲啲咧就買燒賣俾你食好嘛？ OK。好啦，咁啊，我覺得咧最貼合我哋嘅燒賣造型啦，就係山字啦，呢個嘅有個蝦喺上面嘅我哋平時嘅燒賣啦。係呢個 Luffy 嘅燒賣係咩啊？係糯米飯嘅燒賣啦，係啦 ，Zoro 咧就係3色豆燒賣啊，咁呢啲係童年啲㗎啦。咁啊，呢3個都好得意嘅。咁另外咧就係必入手而入手玩嘅入手公仔啦，係咁瘋狂入手。咁咧呢個咧就係手偶啊，咁我都未捨得拆佢住啊，因為呢個手偶咧真係好得意，又係出咗佢哋3款啦。你覺得得唔得意啊？峰峰，得意啊！有邊3款嘛？呢個係邊個？Luffy, Sanji, ？Zoro 係啦，咁有呢3款，亦都係咧最新嘅科技島造型樣，所以呢3個咧係十分特別，必入之選啊！ What about these？好啦，咁跟住咧，佢已經要我率先介紹埋隔離啦。啊，隔離係咪介紹呢個先啊？係啊。呢個咧就係前進號頭啊，佢有大有細啦，又係。咁點解我會買呢個咧？就因為咧，佢呢個咧 One Piece 嘅日本個展覽啦，佢仲有一個梅利頭係好大個嘅。咁咧我係將會入手嘅準備，如果可以買到的話嚇，因為咧而家咧據說咧又未知係網上買啊定咩，因為我哋已經有去現場幫佢睇過啦，到依家都未知點樣去買佢嘅精品嘅。咁當我哋知道嘅時候咧，我就會買埋佢個大嘅梅利頭就可以擺埋一齊啦。咁樣開唔開心？你定喺度試下。開心啊，係啦，佢個梅利頭可能大過佢個頭嘅，係咪？去睇媽咪 ，hello。係啦，咁跟住另外咧呢個商品咧，我覺得冇得唔講啊，因為咧好嬲啊。咁啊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好中意呢一個嘅籃啊，因為呢個籃咧係專係擺啲 Jumbo 噶嘛。咁我之前咧上網睇過啦，佢啲代購咧買得個價錢都有啲高。咁啊嗰陣時我見到呢個草帽商店有喎，咁梗係即刻買啦，仲要平咁多，跟住好嬲啊！點解呢個平咁多㗎？跟住我老婆就話：你以前貴嗰陣時都冇買，你平咗買做咩好嬲？係啊，我就覺得點解會少咗炒價？但係其實我冇買炒價，係平咗入手，而且係一個正常入手啦，所以我覺得好開心啦！呢個啲洋號嘅擺 Jumbo 嘅籃，呢個係十分之靚嘅。好啦。峰峰，你係咪有啲悶啊？我哋而家俾你介紹下啲好唔好啊？介紹過。呢一個係嘛？
呢一個犀利啦，峰峰，呢個就係傳說中嗰個 chopper fluffy。係啦，咁而且咧亦都係傳說中嘅原宿嘅限定啊。咁啊咧，其實我都想買好耐，但係大家都知道啦，去旅行搭車又搭船，係咪好運啊？係啊。咁咧，所以咧我哋咧，唉，冇乜機會會成日出到國啦，係咪？同埋峰峰咁細個，你中唔中意搭飛機啊？我好驚搭飛機。所以我哋到依家都仲未出到國嘅原因就係咁解啦，因為佢好驚搭飛機啦。但係就好開心，今次可以買到啦。咁我哋轉頭片尾就開俾大家睇下入邊嘅實物係點啦，好唔好？咁我哋介紹埋另一樣嘢先。咁啊，呢一個係一個 burger 啦，係嘛？係啊。I want to eat this hamburger。係啊，呢個 burger 係咩啊？呢個 burger 係一個袋嚟嘅，我哋開佢出嚟好唔好啊？ OK。開佢出嚟俾大家睇清楚先。呢個一個咩啊？burger 袋啊，係嘛？佢仲有呢個係咩樣嚟㗎？呢個係嗰個幽靈樣啦。我要開個袋啦。我話開個袋出嚟睇，呢度啊個拉鏈係啊，咁啊入邊係冇嘢啦。有嘢噃。有啊，係整脹佢嘅一啲嘅紙品啦。OK。獎噃。係嘛？咁我其實我自己都好中意呢個 burger 嘅，咁但係咧就好蠢啦！我哋嗰時睇錯價錢啦，就買咗個貴版啦。OK。咁我哋介紹第二樣嘢啦，峰峰。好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介紹就係呢個鬼魂嘅廁紙盒，你可以扮個身嚟，咁啊。我掟唔到咁。好啦，咁呢一個廁紙咧盒咧，點解會咁中意咧？因為咧佢係咧還原翻劇中咧阿皮奧娜有出招咧，佢係就咁出個鬼嘅頭仔出嚟啦。咁我呢個咧係可以好還原佢嗰個cosplay 嘅道具啊。所以咧呢個點解會入手就係咁解啦。峰峰，你可唔可以攞嗰個大嘅鬼仔出嚟咧？哇！呢個係咩嘅？個大鬼。個大鬼，係啦，冇錯，呢個大鬼咧，亦都係啦。啱啱我所講嘅皮奧娜 cosplay 道具最好用係有個咁樣。好啦，咁咧呢個 cosplay 道具係十分好啦。點解咧？因為咧大家有睇到我上集咧用鐵絲翹住擺背囊啦，咁佢咧係可以咧做一啲嘅定型啊，可以咁樣擺嘅。咁啊呢個鐵線嘅位置，我覺得做得十分好嘅。咁啊而且咧真係 cosplay 一流，1比1嘅鬼魂。哇！佢又食 burger 啦。好啦，咁另外啦，我想介紹一啲咧，就雖然好似好細翳，但係我覺得好特別嘅嘢。咁就係呢3個咧嘅單扣啦，咁咧亦都係咧今次啦佢嘅限定商品啦，算係。因為點解咧？我哋細個咧喺啲車頭會見到呢啲咁嘅彈嘅公仔啦，咁佢黐落隻船度咁彈下咁又好得意。咁啊除咗前進號同埋烈陽號之外咧，佢仲有啊阿羅密歐嗰隻船啊。咁佢咧羅密歐隻船係以路飛啊，佢哋9人做主題，10人做主題啦，所以我哋覺得好得意啦。咁另外咧講開羅密歐，仲有呢一個。佢咧講佢喺世界各地逼人哋買嘅呢個路飛應援襟章，咁啊其實咧有好多唔同嘅造型都有啦，咁啊同款唔同色嘅當然亦都好多啦，淨係個包裝我已經覺得好值得買啦，所以呢個襟章咧我會儲好多個款啦，就係唔同包裝嘅，咁啊所以我覺得呢個就最特別，亦都係咧喺劇中度出現嘅好嘢啦。咁啊最後咧真係最後啦，嗱相信大家睇我上一條片都知道啦，奶茶地獄其實都係飲咗4杯啫，都唔係好地獄嘅。咁啊嚟緊咧1月都會再上去嘅，點解咧？大家可以睇下呢一度。嗱，除咗呢3款咧，佢係基本款嘅嘢飲之外啦，呢一個咧就係12月 Chopper 生日嘅限定款嘅。咁你除咗買杯嘢飲啦，佢有個杯套之外啦，仲有呢個杯墊送啦。咁啊，但係點解我1月要再上去一次啊？因為1月嘅時候咧就係艾斯嘅生日限定啦。咁啊，仲有艾斯款咧係要1月先出嘅。咁所以到時咧又要再上去買過啦，又有藉口可以上去咧買嘢啊，係咪先？係啊。咁跟住咧，真係最後係嘛？最後咧，我哋介紹咧就係呢一個要買滿399。先能夠抽中嘅一個嘅豆豆公仔啦，咁我哋咧就好彩或者唔好彩咁咧，係爭個生字嘅。咁啊各位，如果你哋有上過去買嘢，多咗隻生字嘅話，歡迎你同我交換。我暫時有2個多咗嘅，有阿卓樂同阿 Chopper。咁而且咧，其實我啱啱執啲嘢出嚟先發覺咧，係有張卡我哋未開嘅。你想做咩啊，峰峰？我要開先啦。咁你有冇話中意邊個人物啊？開嚟睇下，峰峰，好緊張喎。咩嚟㗎？哇，係 Luffy 啊！喂，你可唔可以俾觀眾睇下呢個 Luffy？哇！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快手拆埋呢一盒嘢俾大家睇下先。好啦，咁咧終於都拆咗呢個原宿限定嘅 Chopper 啦，細緻滿滿啊！你不如介紹下啦 ，Dewey，佢有啲咩嘅特別嘢？我有 everything， 跟住我有一個嘢，咁我有 rainbow head。rainbow hand， 跟住仲有咩？棉花糖，有冬甩係嘛？跟住有我有 cupcake， 跟住我有 rainbow lollipops、cupcakes、cherries and。咁咧，大家睇到峰峰嘅介紹咧，佢係介紹啲食物嘅，因為咧佢暫時對呢個角色嘅概念咧都未咁深啦。咁但係咧，對於我嚟講咧，就真係好滿滿嘅彩蛋啦，因為有呢個啦，前進號啦，跟住咧有富馬斯嘅羊啦，跟住登山熊啦，烈陽號啦，啊呢啲全部都係咧
Chopper 最中意動物系列嘅嘢，咁啊熊貓人嘅樣啦，咁啊另外咧，我覺得最得意啦嗱，路飛嘅草帽團啊，佢嘅疤痕啊咁咧好充滿呢個原宿限定嘅好粉紅嘅潮牌嘅感覺，咁呢一個咧對於我嚟講咧真係好靚，亦都特別嘅，因為只能夠喺原宿度買啦，咁今次咧好彩，哇深圳可以買到，咁我就覺得好開心啦。咁啊今集咧我哋介紹到呢度啦，咁下集有冇想介紹啲咩？你仲出唔出鏡啊？下集？唔出啦，好啦，因為已經好攰啊，覺得介紹咁多嘢。咁我哋下集咧將會介紹啲咩？如果想知嘅，佢打喊我啦。我哋就好啦，下集再見啦，拜拜。如果中意我哋 channel，歡迎俾個 like、share 同個鐘仔。我下集再見啦，拜拜。